Hello，大家好，歡迎收聽新聞講你知。呢一節咧，同大家係跟進呢一單嘅震驚全日本啦，甚至係震驚全世界嘅一單嘅空難事件。咁發生喺日本嘅東京羽田機場啊，有一個嘅客機啦，喺着陸嘅時間呢，就同一架日本海上保安廳嘅一架嘅飛機咧就相撞。咁呢架嘅客機咧喺個跑道嗰度咧係嚴重着火啊，嚴重焚燒。好彩嘅咧就係嗰個嘅機上嘅379人啦，連同一啲嘅乘客啦、一啲嘅機組人員啦係安全撤離。咁但係咧就呢一架嘅海上保安廳上高嘅幾個嘅即係機組人員咧，就有當中有5個咧就係不幸離世，有一個咧係嚴重受傷。同大家跟進下呢件嘅震驚國際嘅空難事件，亦都同大家咧簡單了解一下啦呢件事嘅發生嘅經過。呢單嘅意外咧就發生喺下晝1月2號下晝嘅5點47分左右。一架嘅日本航空嘅一個客機啦，降落喺羽田機場嘅時候咧，就懷疑呢架嘅客機咧就同海上保安廳嘅一架嘅飛機相撞。喺架跑道上邊咧就係嚴重地起火啦，焚燒得非常之嚴重。呢個亦都有報道就話咧，客機上邊嘅367個乘客同埋12名嘅機組人員咧，係全部能夠安全撤離。而呢個海上保安廳嘅飛機啦嗰架飛機裏邊咧，裏邊有6個人嘅，其中5個係證實死亡有一個人咧係能夠逃生，但係有嚴重嘅受傷。喺呢單意外裏邊咧就咁啱即係嗰個嘅日本嘅客機裏邊咧就有啲香港人喺入邊其中一位咧就係張先生。佢哋就咁啱咧就接受到一啲嘅媒體嘅訪問，佢就話咧佢係啱啱完成咗喺北海道嘅一個滑雪嘅旅程，諗住咧就搭住呢架嘅日航飛機就翻到去東京。佢就話咧，佢當時坐呢架飛機咧，就係坐喺近呢個機翼啦亦都係即係個窗口嘅位置啦當時咧呢架飛機落地咧，佢就覺得一切都正常嘅即係如果大家坐飛機就知啦，佢落地降落嗰下咧係會有一啲嘅震嘅。佢個張先生就話當時飛機降落嗰下，佢覺得係正常，但係佢有種感覺係覺得嗰架飛機咧係有啲好似夾硬嚟，即係撞落去個地面嘅感覺嘅。佢形容係咁，我以為係普通情況啦點知咧望一望嗰架飛機出邊嘅時候咧，就望到嗰個嘅引擎咧就已經係有啲火光甚至係冒緊煙噶啦起初咧嗰度飛機上高嘅乘客咧，其實就冇乜太大反應嘅但係即係過咗冇幾耐咧，就嗰啲嘅火光越嚟越勁啦，越燒就越犀利。啲乘客就發現咗，咦唔係喎，真係着火咯噃咁樣。開始咧就焦急，就想盡快離開架飛機。有啲人咧就大嗌啦，喂，快啲走啊！咁樣當然係用日文講即係話快啲走啊咁樣。好彩咧，當時嗰個飛機上高嘅一啲嘅空姐咧就呼籲啲乘客。大家要保持冷靜先大家冷靜啲先我哋會盡快安排嘅，即係有啲咁樣嘅指示去俾啲乘客啦咁樣。當時嗰啲嘅空姐咧，亦都係馬上就係去揾嗰個機長啦，就睇下個機長嘅安排係點做啦。因為即係成架飛機最大或者做一啲嘅決策，就一定係要經過嗰個機長咧去批准嘅。大概過咗1分鐘到啦空姐咧就宣布咧就係可以離開呢個機艙。打開嗰個機門咧，就俾嗰啲嘅乘客咧就用嗰啲嘅逃生滑梯咧就逃離呢架飛機。好彩嘅咧就係逃生嘅期間咧就冇太大嘅混亂啦。個過程係都算係好暢順嘅。張先生就形容咧，當時嗰個機上邊嗰啲嘅乘客咧係非常之守秩序佢哋落機嘅時候咧就已經見到咧啲消防員已經係到咗噶啦亦都係即係灌緊水、射緊水噶啦因為嗰架飛機係已經着緊火噶。當時咧阿張先生就話佢自己就比較冷靜嘅但係咧即係因為跳落嗰個嘅逃生滑梯咧，其實對於佢嚟講就唔算太難啦，因為佢自己都玩開滑雪噶嘛。但係佢就話咧，對於可能嗰啲嘅小朋友或者對住一啲嘅老人家或者一啲嘅女士嚟講咧，可能去用嗰條嘅逃生滑梯咧會比較困難或者會比較難啲去落地。張先生就話佢當時咧都有協助一啲部分嘅小朋友或者一啲嘅部分嘅乘客咧就係去逃生。啱啱提到啦，張先生話咧佢哋落機嗰下咧，即係逃離呢架飛機嗰下咧，
嗰啲嘅消防員已經到咗啦，咁就向飛機嘅一邊嘅引擎咧就射水。咁嗰個引擎咧當時已經係救熄咗噶啦，但係另一邊嘅引擎咧就突然就爆炸。咁個大火亦都係好快咧就蔓延到去全架飛機。咁亦都聽到爆炸聲咁張先生就話咧，當時離開咗架飛機大概2-3分鐘度啦，就已經係聽到嗰架飛機嘅一啲嘅爆炸聲。咁即係都算係好彩啦，因為即係走遲2分鐘咧，真係分分鐘連命都冇。好啦，咁嗰啲嘅乘客咧逃離咗飛機之後咧，咁有啲嘅工作人員就指示佢哋就每10個人就圍一個圈。咁目的係咩咧？就係俾嗰啲嘅人咧就容易去點算人數。咁最後嗰啲嘅即係乘客咧就送到去一啲嘅安全嘅地方啦，咁亦都獲派咗啲嘅食物啊、一啲嘅毛氈啊等等嘅一啲嘅物資。咁嗰個意外咧都可以話係即係全球直播咁滯噶啦，即係因為而家啲科技都非常之先進。咁我見睇嗰個直播嘅時候咧，就有啲網友就喺度留言就話咧，哇，咁啲行李點算啊？咁即係我睇到呢啲留言都唔知好嬲定好笑。喂，大佬，大難臨頭啦，仲講行李係咪走難啊？大佬，你走遲半步架飛機爆炸，即係命都冇啊！即係舉個例，你睇鐵達尼號係嘛？你隻船沉緊啊，你仲會唔會見到阿 Jack 同阿 Rose？ 喂，不如翻去執行李先啦，咁樣啊嘛？即係唔會啦，梗係諗辦法去個安全嘅地方啦，睇下上唔上到救生艇啦咁。即係有時真係見到啲網友咧留言，喂，攞啲行李點算啊？行李冇噶啦喎，咁喂，即係我真係唔知好嬲定好笑。咁張先生就話咧，就好彩佢嗰啲嘅證件啊、嗰啲嘅旅遊護照啊、身份證啊等等咧就更新好彩。咁但係咧就後來就亦都有啲嘅人員啦、工作人員就同佢講啦，啲行李咧就全部報銷啦，因為即係嗰個火咧如果大家有睇到咧就係燒得非常之嚴重，基本上就係全部化為灰燼噶啦。咁可能有啲觀眾咧就聽到呢度就喺度都有個疑問啦，喂，海上保安廳係咩嚟嘅咧？咁簡單講一講啦嚇咧，海上保安廳咧係日本嘅一個政府機構嚟嘅，咁佢嘅工作係做啲咩咧？就係負責日本嘅國家海上安全同埋一啲嘅保安事務。假如咧有一啲嘅災難嘅時候啦嚇，咁佢哋亦都會出動嘅嚇，亦都會協助係做一啲嘅搜救行動。而大家知啦，1月1號咧，日本係發生咗一個7.6級嘅大地震。咁呢架嘅出事嘅海上保安廳嘅呢架飛機咧，原本係要運送一啲嘅物資咧去呢啲嘅災區，係協助一啲嘅救援工作嘅。而呢架出事嘅飛機咧有個名嘅，有個花名嘅，佢個花名叫奇蹟之機。因為呢架飛機咧，當年咧就喺呢個311嘅地震嘅時候咧，就因為當時有啲嘅海嘯咧，就令到架飛機損毀咗。咁後嚟咧好彩，呢架飛機就成功咧就可以修復得到，可以維修得到。咁亦都咧可以繼續服役，亦都係當時日本東北大地震受災嘅一啲嘅受到呢啲災難影響嘅飛機裏邊咧，唯一一架能夠成功可以修復再次服役嘅一架飛機。咁但係即係好可惜就係最終咧都係逃唔過呢個厄運啦，就係唔能夠再服務大眾啦。而呢件意外嘅發生啦咁亦都有啲嘅日本嘅即係比較出名嘅一啲嘅專家咧，就去分析呢件事。佢哋形容咧呢件意外咧係唔可能發生嘅事嚟嘅，係唔可能嘅。甚至佢哋形容咧係從來未見過啲咁嚴重嘅意外。點解咁講咧？佢話一條跑道裏邊咧係唔可能有2架飛機出現。呢個係一定有問題咁但係個問題喺邊度呢？點解會出現呢個咁樣嘅錯誤呢？初步就有消息咧就透露啦，有啲嘅錄音咧就流出咗，就係嗰架機場嘅指揮塔啦，同埋飛機嘅一啲嘅對話。咁其中咧嗰個指揮塔咧，當時係批准咗嗰架嘅客機咧，日本嘅客機咧係可以俾佢喺嗰個跑道嗰度降落。而另外一架嗰個海上保安廳嗰架飛機咧，佢亦都獲准咗喺呢個嘅跑道側邊嘅一個等候區嗰度咧，就係等候。咁即係話咧，就要等嗰架日本嘅客機降落咗先，等佢降落咗，咁你呢架嘅海上保安廳嘅飛機咧，先可以使用呢條跑道去升空。但係個問題就係呢個海上保安廳嘅飛機咧，就突然出現咗喺呢個跑道上高。咁呢個日本嘅專家咧就分析咧就相信咧個機師咧就唔會無啦啦進入個跑道嘅，因為呢係基本呢個係對於個機師嚟講一個基本嘅知識嚟嘅，因為嗰個嘅指揮塔若然唔批准你入跑道咧，佢哋唔能夠入跑道嘅。咁啲專家就相信咧，好有可能係有人係俾錯咗一啲嘅指示，令到呢個海上保安廳嘅機長咧就以為可以進入跑道。
咁就釀成呢一宗世紀嘅空難。咁當然啦整件事咧嘅發生嘅經過嘅來龍去脈咧，都要有待日本當局咧就去調查啦咁有最新嘅消息咧，會繼續同大家係跟進啦。但呢單新聞咧，你真係不得不服咧，即係日本人咧嗰個守秩序嗰種有規有矩嗰個嘅精神。即係你面對一個咁嚴重嘅意外，着火飛機爆炸大家仍然係好有秩序咁去離開架飛機即係根據嗰位即係個香港嘅張先生形容啦，當時見到着火其中係有乘客就話喂，走啦咁樣，咁突然之間有個空姐行出嚟，大家冷靜啲先我哋而家安排，咁大家咧就真係好靜，好有耐心去等嗰啲嘅空姐同埋啲機長嘅指示然後先大家有秩序咁樣咧就離開嗰架飛機，就唔係大家爭住跳出去嗰架飛機，唔係咁係大家排隊慢慢行出去。你網上面見到嘅啲片，即係你見到啲日本喺嗰架飛機裏邊嗰啲嘅日本人咧，冇人係即係爭先恐後亂嗌咁，即係大家係驚嘅，咁但係大家等指示咯，排隊逐個離開啦咁。呢個真係不得不服咁但係當然即係如果大家明咧，就係日本人咧係從小到大都係接受呢啲咁樣嘅訓練或者呢啲嘅教育嘅灌輸因為佢哋嗰個即係入成嘅日本就係地震帶，位於地震帶，日本每一個角落都有機會會地震。所以喺日本裏邊咧，佢哋好強調一個嘅團結嘅文化，一個互相幫助或者一個社會秩序嘅價值觀。佢哋係從小到大就要教識佢哋呢啲嘅即係佢哋嘅國民你話當你遇到啲嘅災難或者啲嘅天災嘅時候咧，大家一定要團結就唔好爭先恐後大家一定要互相幫助一定要有秩序。即係好簡單，喺呢一單嘅空難裏邊，你睇到如果啲乘客係冇秩序嘅拱嚟拱去可能變成人踩人事件，有啲人走唔到架飛機連埋架飛機一齊爆炸添有咁嘅可能。但係佢哋就係有咁樣嘅秩序啦，有咁樣嘅規矩，逐個離開架飛機，唔好拱一拱咧，成個環境就混亂噶啦，一混亂死傷嘅人數就一定唔止咁少。希望咧呢件事嘅死者咧就早日安息啦亦都希望咧受傷嘅一啲嘅人啦早日康復。咁最重要就係有關當局咧就喺早日查出整件意外嘅真相啦，或者嘅來龍去脈啦。好啦，今日嘅廣播到呢度，臨走都可以留言討論下你嘅睇法，最重要讚我哋廣播，訂閱我哋頻道，下條片我哋再傾過啦，拜拜。